計跟車。啊係啊係啊。啊呢個車檔咁樣撞埋一定冇8分。改啊！波兩波。我收死啦，好似有啲彈地啲船。但係你係射翻個龍門翼定緊要呢？冇啊，係啊，呢啲都係，呢啲車都係咯。係。時間。00。我哋叫埋拎過嚟啊喂 ，MK。
喂，咁所以唞6個禮拜，6個禮拜。但係其實而家好好多年。唔使要，OK好。得。望遠啦喂！得啦，馮姐得，馮姐，馮姐，馮姐啊！得㗎。冇啊，我翻嗰邊嘅。嗰邊有連退。轉快啊！你問嘅轉快啊！緊㗎啦，我哋係咪啊？頭先下球換人唔該。人係嘛？人啊。好似阿 Kenny 啊，Kenny 你報翻好似有。喂，有時間真係嗱，邊度朋友你先？喂，有冇電子版先？係嘛？理論上對方話就話可以咁咪叫晒人咧？喂，首先有冇電子版先？第一樣嘢就係。淘寶得唔得啊？得啊！我一早已經問咗佢啊，問下對手咯。可能會唔會喺公司出嚟？你問下佢先，我上個車度攞個手機落嚟。唔係幾年就唔好話。上網揾到㗎啦，舊生會個網址。嚟舊生會有對方欣然接受冇所謂啊，冇場展咪冇場展啦。咁啊得㗎啦，對方話得㗎。咁梗係得啦，咁簡單解決嘅嘢講到咁嚴重。要位我哋啊！好波啊！等，好波，係啊，後邊有鬼，好波，停啲。
仔，好波，好波，喂一隻。喂，好啊，轉晒，喂啊，靚晒，偉仔，望水，左邊，Alex 望出。啊，貼住啊！佢出咗嚟鬆咗啦，鬆撚咗啊！好啦，冇隊啫，如果唔俾你壓實到。好波，好波。轉啦！我哋廿幾年，我哋 OK 嘅，都係沙頭啫。09爭20年啫。唔使驚對手，你都我爭20年㗎嘛，我少啊嘛。算經驗啦，爭20年啫。你出7個好啦，出7個。係啊，你乘翻上數平均年齡我驚佢踢出可以低過40歲。咁驚係11個好啲，係仲多空間俾佢爆啊！11個有啲隻狗啊嘛，打多個啦喎。今晚仲有一場練埋，聽晚。唔係因為對手煩，對手猜得咧，我哋今晚仲有一場喎。有啲半仔半。你有冇話係好長嘅啊？其實你係肚餓啦已經。
波就 A 成啦。一程唔使急㗎，掟波慢慢嚟。MK。阿成去打唔緊要啊。新年冇瞓到都着到咁靚過嚟，今朝考上。邊晒，嚟，黃生去晒。喂，佢係中場，佢派波。放鳳姐啊！放鳳姐啊！大真，哎呀，嗰個。中堅唔會亂咁換。你有冇睇球？到時左邊斬完呢邊出先。嗱，而家我會出去。睇衫啊喂！佢哋話你知啦，嗰個幫你話嘅。
剪頭髮喺啟德剪啊！有堂。講話記住23。等等，我換你。到你都打。哦。咁我邊度啊？得，我過嚟。17號啊？湯麵17號。湯麵，似湯麵上。佢都要硬淨啊！個波。唔使，係啊，一沖涼洗佢。六字底，跟住好位。仲係攞波咧，如果背住佢咧，咁你明知佢帶過你咧，所以你會用呢招。我都話你執啦，仆街。咩話？其實我哋執你走㗎啦。所以咧，你唔好攞波，你個波到你嗰時咧，你推前少少個波自己行。如果咪就撞低你。因為佢有一時自己話嚟。不過好冇好個風咁樣咯，呢個18號好勁咯。你唔俾條路你跑啊？正常都啱嘅。佢唔應該俾啲唔同做啦。所以我跑唔出。幾耐啊？你俾成功。冇嘢啊，佢要。我哋呢個噏皮都唔好㗎。我唔係嚟食飯嘅咩？佢係換88號。中間打中間，唔知佢上唔上喺大閘嚟。我前鋒。太大隊啊嘛！佢今年做咗幾？跟住有買衫嘅，太大隊，踢過多隊。跑喎！佢係想入嚟玩幾分鐘嘅嚇，幾分鐘咁少，得跟住佢都你係呢個機會嚟啊！09，因為你唔會講裝備啊，交俾你。順住嚟，過嚟。65號。20分鐘。啊，唔係10分鐘。係咪留喺呢個舊年就佢清，今年就第OK。好。
我 fans 我唔識㗎。哦，即係我擺喺佢隔離。分呢邊啦，喂！如果名唔夠半分鐘，我話唔得啊！一定要真係嗰個位唔低啊！即係你揾我哋照寫嘅咯。唔係話佢離職嘅啦咩？點解嚟唔到咧？咩啊？嚟咗啦，嚟咗國家隊咩？咩話唔好？本身話唔識夾埋嗰晚就嚟咗啦。試下喂，試下。咁你咪難得咯。咁咪傻。你唔覺得好似我哋中學嗰陣時咪叫交流教？唔係因為佢哋本身識波係會跟住波走咯，咁咪所有人圍住個波咯，咁咪圍住佢咯。又講，你係咪等緊我？你係 feel 到我？有興趣咩？哇！試下轉晒喂！喂！邊打？乜踢落你？零啊係啊！應該今日攞嚟見到你做乜雞啊？今日係咪會見到你做乜雞啊？吸完一下再吸多下再傳嘅嘛？真係打遊擊排咁呢個排。咦啱啊！嗰個木雞係咪又出咗？左邊！佢唔認真冇辦法嘅，心係啊。走波一陣。鬼到！再發啦！點解唔發啊？3張。我一出呢個攞到啊！睇唔到㗎，冇快啲到喎呢度。跟唔到。你一陣咧，你開完武器咧，你望咁樣，跟住我哋係火過你。死得喎！冇人，佢即係撞完 A 場打8-3場。保時咯依家。射啦！屌咪邊射？打咪落門攞邊？邊射？射啦 ，Billy！ 你一定要 send 俾我哋啊！有排講。3至5K 冇問題啊，真係。即刻埋翻條片俾佢。個波賣到好快喎，因為講嘢望住個波行。以前啊，叫 Billy 都係個衰仔啊。